大家好，我今日同我嘅好朋友子怡嚟到立川許願樹嗰度，我哋而家就去許願樹啦，大家跟我嚟啊！我咧而家嚟到咧，第一時間就係買糖葱餅，因為我超級無敵中意食糖葱餅噶。哇！呢一個糖葱餅咧，點解會叫做糖葱餅咧？就係因為咧，裡面咧嗰啲咧係有糖啦，而且裡面嗰啲窿窿又似葱喎，所以咪叫做糖葱餅咯。跟住個味道就係好甜，我覺得就勁好食咯。快啲跟我哋嚟啦！大家，我哋而家終於嚟到許願樹啦！我哋而家咧就去買嗰啲橙，嚼上去啦！我哋而家嚟買啦！兩份都唔該。擺呢個錢箱啦。而家我哋要攞呢條絲去棒好。嗱，我哋就買咗呢一個許願樹上面要拋嗰個嘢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咧而家就要寫名、寫願望同埋寫日期啦。我都係寫緊名同埋日期咯。我哋而家咧就去拋嗰呢一個橙啊！我哋去咯。耶！哇！咁樣放手。係啊。等埋。耶！我終於都拋到啦！哇！我哋回到地，到，耶！我終於拋到啦，耶！再嚟啊！我哋就要想畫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嚟敲呢一個啦。呢一度寫住第一下鴻運當頭，第二下五福龍門，第三下吉星高照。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用咩嚟？呢一個咧，咁樣。嘢食喺邊度咧？嘢食應該喺嗰邊。我哋揾到呢度啦，望下有咩嘢食啦。我要食呢一個，就見到呢一個叫做神風薯塔。哇，薯塔我真係好想試下食啊！
睇落好似好好味咁啊！你哋覺唔覺啊？我都好想食㗎。我哋去買啦。我哋不如去買啊！我哋叫咗新豐薯野草仔同埋薯餅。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！不如我哋望下有其他嘢食啦。嗱，我哋咧就買咗呢兩支糖，呢一度咧一支就30蚊，兩支咧就50蚊，平咗10蚊啊！如果係平價嘅話，我諗應該係60蚊。我哋而家趕唔切食啦，好想食啊！哇，開唔到嘅喎，麥芽糖味，係麥芽糖味㗎，都好好味㗎。你哋下次都可以嚟望下啲嘢食㗎喎。試下，呢一度叫做林村許願樹。咁多位，呢一棵咧就係真嘅許願樹，而嗰一棵咧就係用膠去整嘅。你哋睇下，同嗰一棵係咪好唔同咧？係啊，真係好唔同噶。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度上面一個橙都冇，但係嗰邊有好多個橙。同埋係好光噶，呢一棵樹唔再用咧，就係因為佢太老啦。之前咧有一部分跌咗落嚟啊，我哋因為唔想再傷害佢，所以就唔再拋上去，拋去膠嗰一棵啦。已經有啲嘢係要包住先得啦。最後一句我要同大家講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步步高升，心想事成，大吉大利，恭喜恭喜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嚟走啦，拜拜！下年我哋再嚟過啦，再見！